謝 MyKitty。今日咧，我哋行入小屋安裝現場，去介紹一下我哋嘅嗰個工序係點樣啦。佢放喺咧到咗客戶屋企，我哋會有自己一個包裝。每一個包裝咧，我哋有一個客戶嘅編碼同埋佢嘅房號，同埋嗰個呢一塊板嘅用途喺邊一個位置。然後個包裝都有我哋自己斯尼曼嘅 logo。第二樣，我哋嘅功能件全部每一個箱都有一個獨立嘅包裝。加上咧，我用嘅功能件全部都係白羅。再加上仲有一樣嘢，我哋重點之中嘅重點，我哋每一塊板去到屋企拆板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做一個保護，包括埋牆面嘅保護。我哋用嘅櫃桶全部係落地櫃，喺呢個邊嘅。加上咧，我哋用嘅嗰個工藝唔係圓面拉手斜切，仲係一個自帶援裝。我哋只用一個海地絲，一個係白羅，用嘅係5金之外。然後咧，我哋嘅櫃體係可以做到180度，